你屋企都幾鄉下嘅喎。哦，屋企掛咗香薰啊嘛。咩香薰咁巴閉啊？今日香，咁急？聽日香得唔得啊？嚟食個零食先啦。春代脆脆沙，唔食得唔得啊？我唔係幾好呢家嘢嘅喎。咁飲罐飲料先啦。呢隻飲料好飲涼茶。廢佬，我唔想咁快有喎。你都係擺低先啦。咁食個龍眼乾可樂濕先啦。嘴阿婆桂圓肉咁重口味，老人錘我唔係幾啱啫喎。咁食個酸辣粉墊墊肚先咯。傻閪酸辣粉咩啊？閪傻酸辣粉啊！查實呢啲嘢唔係幾啱我食嘅啫，不如出去食算啦。不如食呢幾間啦。閪味酸辣粉吉阿婆麻辣燙，頂到阿婆噴泉牛雜，越食越懵。知北味私房菜過嚟吉一嘢，啫啫有味，傻閪食先。哇，使唔使咁離譜啊？咁食海底撈啦，反正我有會員啦。海底撈又幾好喎。撈齡9.6年，乜你咁撈嘅咩？